Hello，各位好，廖師傅啊，各位啊，帶大家嚟參觀一個一睡房做三房嘅單位啊！呢、個單位收納亦都係好強嘅，而且咧就大家各自私隱度都有。門口一打開入嚟咧，呢、個廳見唔見到啊？出入過道同埋廳好闊落。門口右手邊咧，我哋做咗一組鞋櫃嚟間牆啦嚇，鞋櫃、獅字櫃加個日式吊托門，做咗呢間房出嚟。呢一邊咧做咗排衣櫃、儲物櫃啊，咁入邊係一張4尺床啊，而家揭開咗嚟去即係透風先。嗱，上面做埋吊櫃啊，呢一邊咧就外收納嘅開放格，有時咧俾佢放下電話啊、雜嗰啲全部都照顧周到嘅啊。呢啲我哋閂咗佢嚇，係啦。全部都係304不鏽鋼油壓緩衝門架、衣櫃、儲物櫃啊、櫃桶啊，全部都做晒嘅，係啦。咁呢一個咧，日式吊托門一閂佢，係嘛？上面做翻留空位，啲冷氣可以即係廳呢度入去，呢邊出嚟，令到佢一個即係形成一個空氣對流。咁呢間房就絕對唔會嗰啲噶啦嚇。咁而且咧，房間亦都做埋嗰個我哋嘅分體冷氣。跟住呢一邊有冇睇到？間牆嘅衣櫃、儲物櫃下面做埋電視櫃，呢間房形成嘅佈局就出咗嚟啦。跟住廚房啦，門頂吊櫃亦都做咗。咁廚房嘅佈局大家都係咁做法㗎，基本上爐頭位會改過嚟呢邊啦。抽油煙機係嘛？呢排吊櫃全部打開俾佢通一通風先。假天花、洗衣機、星盤呢個星盤都係㗎，我哋能夠做到最大嘅冇雷公咁大俾佢㗎啦，係啦，基本上都絕對夠用㗎啦。洗手間啦因為有老人家就唔做浴屏啦，木門板拆咗，做翻個 PD 趟接門入到嚟呢一排鏡櫃唔少得啦，係咪先？係啦，嗱入到嚟大家睇睇閂咗之後儲物櫃、鏡櫃呢個門閂咗佢都係鏡嚟嘅，下邊亦都係收納空間，打開個門全部都有，都可以收納到嘅。跟住出到嚟呢組間牆櫃間咗呢間房出嚟啦，係嘛？咁然之後咧就冇開燈因為費事個床墊遮住咗啦下邊客廳位入邊咧係好闊落嘅。左手邊我哋做咗兩個呢個房間出嚟，大房間兩房，兩個都係日式吊托門嘅。打開俾大家睇睇閂開俾大家睇睇非常之係嘛，好舒服，好暢順嘅，就唔係話普通嗰啲咁嘅間牆嘅嗰啲趟門呢啲係好四正嘅做出嚟。入邊呢間房一張上架床4尺嘅，我哋2set型咁樣嘅做法4尺床嚟喎，唔係3尺喎跟住床下邊呢一排衣櫃、儲物櫃，呢一度到呢一度全部都係嘅，書台櫃係嘛空間就偷到盡㗎啦書架櫃，跟住入邊係衣櫃，呢邊都係啦即係而家我哋講嘅呢邊都係啦呢兩爬梯係喐得嘅掛梯嚟嘅唔用嘅可以攞走佢先咁樣係啦，即係能夠用得到嘅地方全部都用晒㗎啦梳化位啦客廳位啦入邊跟住右手邊呢度呢間房咧，同樣地都係4尺嘅地台床嚟嘅咁依家係打開咗俾佢透一透風啦下邊地台床、櫃桶。跟住咧，上架床下邊同樣地又做咗一排衣櫃，就俾油房用嘅。呢排全部都係衣櫃、儲物櫃嚟嘅大家可以睇睇所以個收納空間相當強大嘅咁做出嚟，同樣地都係日式嘅吊托門咯所以做出嚟咧就基本上嚟講咧，該有嘅嘢都有齊晒㗎啦大家可以參考下呢邊就係入風位，令到呢個房間就一啲唔會覺得局促嘅。好，大家參考下啦。小紅書